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龐老師。今日我會為大家介紹一本圖書。呢本圖書嘅書名叫《彩虹花》。太陽公公慢慢升起，照亮咗整片嘅原野。太陽公公話：好，我今日要努力把所有嘅雪都融化。突然間，佢嚇咗一跳，原本被白雪覆蓋嘅原野上，竟然長出咗一朵花。太陽公公問：早啊，你係邊個啊？早啊，太陽公公，我係彩虹花。一整個冬天，我都喺地底下面忍耐住寒冬，但係我等唔切啦。今日終於見到你啦，我好開心啊！我要將呢份喜悅分享俾全世界。過咗幾日，唔知道係邊個經過彩虹花嘅身邊。彩虹花問：早啊，我係彩虹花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小螞蟻，而家正要去外婆屋企，但係啲雪融化之後，原野中間積咗一個大水洼，我喺度傷腦筋，唔知道應該點樣過去先好啊！咁啊，咁你要唔要爬到我身上面拔一片花瓣試試？話唔定能夠幫到你忙呢。於是小螞蟻喺彩虹花嘅身上面拔咗一片橙色嘅花瓣，當成一艘小船，划過咗個大水凼。又過咗幾日，喺一個晴朗嘅日子裏面，好似又有邊個經過咗彩虹花嘅身邊。彩虹花問：你好啊，我係彩虹花，你係邊個啊？點解一副愁眉苦臉嘅樣子嘅？我係小蜥蜴啊，我今日要去參加舞會，但係冇合適嘅衣服，唔知道點算先好啊。小蜥蜴，話唔定喺我嘅花瓣裏面有一片能夠搭配你綠色皮膚㗎，你覺得點啊？於是小蜥蜴喺彩虹花嘅身上面揀咗一片紅色嘅花瓣，披咗喺自己嘅身上面，當成一件斗篷去參加舞會啦。連住好幾日都係豔陽高照嘅大熱天，好似有邊個經過彩虹花嘅身邊。彩虹花問：你好啊，我係彩虹花，你係邊個啊？點解氣喘吁吁嘅？哎呀，你好啊，我係小老鼠，最近好熱啊，而且一啲風都冇。我已經熱到發昏啦！如果能夠有一把扇，唔知道有幾好呢？咁啊，咁不如用我嘅花瓣做你嘅扇啦！於是小老鼠喺彩虹花嘅身上拔咗一片藍色嘅花瓣，當成扇咁用。而家佢覺得好涼快啦！漸漸地，白天越嚟越短，已經係秋天啦。好似有邊個從空中飛咗過嚟。彩虹花問：你好啊，我係彩虹花，你係邊個啊？竟然可以喺天上面飛。你好，我係小鳥，因為我有翅膀，所以可以喺天上飛啊。今日係我囡囡嘅生日，但係我揾唔到買乜嘢嚟做佢嘅生日禮物，正喺度傷腦筋啊！唯有周圍飛嚟飛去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啲咩啦。
咁啊，你睇下我嘅花瓣裏面有冇你囡囡鍾意嘅顏色？於是小鳥喺彩虹花嘅身上揀咗一片黃色嘅花瓣，準備當作佢女兒嘅生日禮物。喺一個烏雲密佈嘅日子，好似有邊個主動跑嚟同彩虹花講嘢。彩虹花，你好啊，天氣變得好凍啊，眼看就要落雨啦，真係傷腦筋啊！原來係刺蝟啊！彩虹花用有啲虛弱嘅聲音回答：有咩我可以幫到你啊？於是小刺蝟喺彩虹花嘅身上拔咗一片綠色嘅花瓣，當成一把遮，愛嚟遮擋風雨。各位同學，呢個故事我講到嚟呢一度，而家彩虹花淨係剩返一片嘅花瓣，不如你哋估下彩虹花會點樣做？其實呢個故事係同仁愛有關。各位同學，你哋又願唔願意犧牲自己去幫助其他人呢？各位同學，如果你哋都想繼續睇《彩虹花》呢本故事嘅結局，可以去學校嘅網頁登入 HiRead 借閱電子圖書，咁就可以睇到呢本故事書㗎喇。聽完龐老師嘅分享之後，各位同學係咪好想擁有呢本彩虹花呢？如果你想擁有呢本圖書嘅話，快啲掃描一下熒光幕上面嘅二維碼，或者撳一撳影片下方嘅連結，回答3條簡單嘅問題。答中而又喺組會被抽中嘅同學，你就有機會獲得呢本彩虹花，同埋同老師、校長一張即影即有嘅合照。各位同學，快啲踴躍嚟參加啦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